如果你話而家係做一個家居裝修、一個商鋪裝修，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安全問題喺度嘅。即係因為你安全做得唔好呢，其實就代表對員工唔好、對客戶唔好，或者對自己都唔好嘅嘢嚟嘅。安全同保險我哋要分翻開喎，有保險唔係保障到安全嘅，同唔同意啊？係發生咗件事之後，我哋安全戰咗去彌補呢件事喎。其實大家都唔想㗎，有保險係可以幫到你渡過揾錢搞得掂呢件事嘅咋，補償唔到你心理上嘅缺失同埋遺憾㗎。我哋嘅關鍵字咧都係出現咗一個僥倖心㗎，佢覺得係僥倖，出邊係好恐怖嘅黑工情況。佢送到落嚟屋企門口未入屋咧，佢都冇犯法。揸車可以送貨去到你屋企嘅，因為咧佢個商務簽證係絕對可以咁做嘅。但係入去一剎那咧，已經改變為咧你係老闆請咗一個非法逗留喺度做嘢嘅人咯，會令到你係處於水深火熱嘅。教主錦囊，記得點讚關注。